初仔係我啊，初仔。喂，點稱呼你呢？我姓張啊，初仔係我停車啊。我走先啦，你交俾你。你試下，你坐低過嚟。張兄弟你好啊，係啊。你喺邊度打過嚟啊？你嗰度有冇保安啊？冇啊，我喺深圳打過嚟噶。我覺得我要保安啊！阿銳，你平時有睇我哋節目嘅係咪啊？有啊，我成日睇關注你好耐噶。哦，好彩我唔知啫。關注噶。哦，我係中意你噶。講清，你想評咩車啊？張兄弟，我評兩台車 B2 拍轎跑紅色，哇，好襯你啊！可以好拉風嘅，係好拉，真係好拉。我部紅色轎跑咧係咁樣嘅，前邊葉子板換咗，後面咧尾燈又換咗，全車噴咗漆，48000公里咯。幾時入戶嘅咧19年咯。我哋唔係好熟嘅，我真係唔知啊，所以我要問你咯嚇。知咩？哎呀，先俾一個冇事故嘅參考價俾你下。幾多？我評嘅話就19到20。我哋快啲下第二台。18年年底個雅閣黑色嘅，8萬公里。我哋嘅車友呢，佢覺得話開呢啲車真係有品味啦咁，佢好想知道個車主係點嘅樣。車主好靚仔，好靚仔嗰啲。佢哋想睇睇你個樣喎。唔好啦，人多啊，真係好靚仔嗰啲咯，即係好知嘅，好有品味嘅。邊個版本話260啊，精英版啊。公里數呢？快啲。78000。哦，OK，好，即刻。我評嘅話就95000到10萬蚊之間。好準啊！95000到10萬蚊之間係咪？係。咁你冇呃我先。強哥可能佢冇人夠膽呃嘅。哦，咁我同阿國你收唔收啊？我唔係車商嚟嘅。近排嘅個價可能有啲出入，你先。我擔心啊！哎呀，好可惜我唔係喎，我唔係啊！哎呀，真係，我哋兩個都唔係啊！哎呀，真係可惜啦！哎呀，真係好可惜。你想唔想同我做朋友咧？已經係朋友啦，關注咗就係朋友噶啦。好啦，好，多謝，拜拜。拜拜。哇！可能人哋係冇呢啲咁樣嘅誤會嘅，只不過真係真誠同我哋做個 friend 嘅啫。加咗關注嘅都係朋友嘛。冇錯啦，千祈唔好，亦都唔希望諗其他嘢。OK？ 跟住加點讚，用車冇使煩。